上 AI 查過啊，糖餃子啊嚇，原來咧同北方嗰啲糖餃係唔係一回事嚟嘅。佢啲糯米粉搓成一條，咁咧即係呢個糯米粉啊嚇咁粗嘅，咁然之後咧就整斷佢攞去炸落嚟啊！試埋呢個都唔使多講啦，哇！一擺上嚟已經成個餐廳都係有味啦。以前好中意食㗎，而家就 quota 有限啦。咁啊，街邊嗰啲都唔係好敢食，燒咧就燒得好，非常好。點解咧？其實唔係黃牛嚟嘅，有筋嘅。點解咧？處理嘅味道係好好，同埋火候都係唔會係死燶。落嚟咧到兩個雞啦，雞髀肉啊！到達目的地附近，目的地喺你右邊。而家3點啦，3點11分，我終於嚟到長沙。咁啊，路上咧就非常多貨車，嗰啲貨車咧就兩條車道挨住左邊行，咁啊塞鬼住晒，搞到鬼咁慢，不過都正常噶啦。北上就係咁噶啦，咁啊識行車道。今日我哋住荃貴，冇錯啦，今晚我哋住荃貴酒店。咁啊上去攞房先。觀眾，我又嚟到酒店啦，今次住荃貴，哇！呢度抵玩係298蚊，即係你當300啦，係300蚊。荃貴穩陣啲嚇，首先啲牆邊係唔會有水漬啊，唔會，都唔使 check 佢有冇話係唔換被套嘅啦，唔使。咧水誒一定夠，同埋有雪櫃咯，你飲得到嘅最緊要嚇。上邊有2支，下邊係有6支嘅。咁如果你有需要走嗰陣，仲可以再叫。唯獨個景就唔係最靚嘅咯。哇！哦，喺嗰度睇到一線街景。於呢邊咧就俾啲樓遮住咗啲個江邊啊，係啊，上咧都係有少少毛雨啊，但係就唔算好大嗰種咯。大膽啲唔開遮都得嗰種㗎，係啊，幾好嘅都。咁啊，呢度都近地鐵站，咁就4號線啦。我唔知離市中心有幾遠啦，我都唔知啊。因為我唔想又住翻去市中心咧，嗰啲好逼好夾啊，揸車出去唔方便啊嗰啲嘅。咁佢呢度停車咧，喺呢一棟大樓，佢唔係成棟都係荃貴嘅嚇。22樓 check in，咁啊而家我所在位置係18樓。呢即係講明呢幾層都係佢哋㗎啦嚇。咁啊。地下停車場咧係公用嘅，咁仲有其他嘅酒店嘅，都唔使點睇㗎啦，荃貴係嘛，好穩陣㗎喎。嗱，便會加熱啦，我喺嗰度便都唔夠膽去，陰公幾肉酸。呢度沖涼亦都唔需要擔心水漬啊。不過記住嗰度咧好平嘅，106蚊都唔使嚇。呢度係差唔多 double 咁滯，就係咁啦。我稍作休息先，因為都3個鐘頭車都幾惡搞，而且我中間冇休息過嚇。稍咗休息，咁啊而家3點，我瞓到4點半，咁再作打算咯。係啊，等陣見。嚟到傍晚咧，竟然落雨添，咁點辦咧？原先我諗住去步行街嘅，可能推遲少少啦。我而家好肚餓，食啲嘢先，試下嗰個咯。就喺酒店樓下㗎咋。係啊，冇理由餓住肚㗎。中午嗰度早食飯啊，唔飽啊，試下呢個咧，亂揀㗎咋，真係亂揀㗎。粉麵啊，嗰間我睇見裏邊有人煲煙嘅，係啊，佢哋好中意喺室內煲煙嘅。咁同埋都幾普通嚇，但係牛腩粉嗰啲咁樣樣，牛腩麵嗰啲冇必要啊嚇。我寧願咧去步行街附近咧食啲遊客嘢好過。呢條街好超喎，呢個韓國餐咁樣坐滿人嘅嗰個，冇理由嚟呢度食韓國餐嘅。高尚住宅區嚟嘅，仲有居酒屋添。今晚可以翻嚟呢度試下，我好中意食呢啲嘅。呢個今晚先，居酒屋咧就睇下有冇緣分啦。有緣分
咁今晚翻到嚟佢仲未收工，咁梗係食啦。如果係收晒工嘅，居酒屋呢應該好夜㗎吧做到，因為我食過一次啊。上次嚟長沙嘅時候咧，夜晚黑咧悶悶地咁啊，走出去食嘢啊，食宵夜咁㗎。到時就算啦嚇，揾下個地鐵站睇下邊先。佢話好近地鐵站嘅呢個酒店，哇！不過咧呢度真係勁啊！你睇嗰啲高樓大廈，你話即係話係深圳咧，你呃得到我㗎嚇？係真係呃得到我㗎，仲係只要咁大自東莞銀行添。地鐵站喺邊咧？哇！但係對面都好多燈㗎喎，嗬？嗱，係咪呃到人話係深圳啦？係咪配版啦？原來亞朵酒店都喺呢度上邊㗎。咁我先留下停車就喺呢個位落去㗎啦。不如行下對面先啦。而家又唔餓啦，係嘛？咁唔係咧，其實係好餓嘅。有個土菜館喎，不如又去睇下啦。先頭嗰啲咧10幾蚊食飽你啦。其實我係唔想食嗰種嘅。嗰啲花店烤餅，你如果等陣狂風暴雨咁咪唔食啦，走先啦。睇過一個人食得唔得咧？你試下佢啦，又但係好似滿座咯喎，又好鬼多人喎，冇位喎，有冇位啊？哇，好豐盛咁喎，冇位，係啊，咁不如去步行街先啦嚇。步行街係遊客嘢咯，我係遊客食遊客嘢都正常嘅。呢度係金融中心嚟㗎，湖南省喎，係啊，喂，唔係吹水喎，幾勁，咁多燈㗎喎。咁上邊寫字樓，人哋以為而家收工，但係寫得開燈都講明夜宵啦。咁啊，對面個商場咧有海底撈，有卜蜂蓮花，即係超市啦嚇，咁嘅。咁今晚翻到嚟都行下都仲得啦。地鐵站喺呢邊嘅，啲雨係令人好生厭㗎。一係你再落大啲，唔好行啦。喺酒店瞓覺。呢個酒店係真係即係嗱，1分錢1分貨嚇，瞓得好舒服，瞓咗個鐘頭，好舒服咧。不過咧有個唔係太好嘅地方就係個寬頻啊，即係上網啊，上載速度勁慢。呢度就路邊攤小食咯。地鐵站喺前邊嘅，我哋去地鐵站行下先，唔係喺地鐵站行下，坐地鐵啊，又睇下呢個時段多唔多人坐地鐵啦。啲打工仔放工，即係嗰啲高級白領啊，做金融嗰啲係嘛？就喺呢度啦，地鐵站咁又幾近嘅喎，去坐地鐵咁佢哋呢度都有共享電雞嘅，近啲讀共享電雞都可以，不過共享電雞好貴。同埋落雨唔食完就係咁樣運送嗰啲共享電雞啊，都好辛苦啊，好重嗰啲電雞，仲要落雨都要搞啊！我就喺度坐地鐵，茶子山站4號線，我要轉一次，應該去到6號線嘅。開往杜家坪方向的列車即將進入杜家坪，下一站灣沙里。Please stand clear of the platform doors. Queue up for the exit on left. 呢啲已經過咗7點半喎，哇，都多人嘅喎地鐵站。咁落雨啩可能，我去3號出口咯，呢度轉1號線嘅。咁通常咧1號線咧都係一啲比較舊嘅線路嚟㗎，咁所以可能人多啲吧。啱冇錯，睇清楚先。好嘅嘢啦，地鐵站都幾闊落嘅，幾密嘅啲班車都。咁講下啲唔好嘅嘢啦，都會有冇公德心嘅人嘅，即係譬如話攞埋書包霸住個位啊咁嗰啲咧，都係會有正常㗎啦。同埋有部分冷氣唔係好夠咯，咁係啦，理解啦。但係啲指引就幾清晰嘅喎，我幾乎未試過蕩失路啊，未試過話睇下左邊定右邊先咧咁樣講嘅。咁我係3號出口出去嘅。咁你話會唔會而家仲有人係去步行街行下買嘢行下咁咧都唔出奇嘅。至於係咪去到就知㗎啦。有好多寫字樓咧，所以都多人喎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都有傷健人士出行啊，都係正常出行得到㗎。
嗱，唔會話冇嗰啲唔好嘅嘢嘅，係啊，同埋都幾闊落嘅，呢度冷氣幾勁。轉1號線嘅，咁我哋喺呢度出站啊，同埋咧非常幸運地咧，我嗰個羊城通啊喺呢度咧都係用得到㗎，裏邊啲錢啊，唔係講張卡啊，好犀利啊！之後咧我過嚟係坐3個站㗎，1.8，咁啊至於點樣打折嗰啲我係唔知啊，如何計算價格？喺呢度出去嘅，哇咁隱蔽嘅喂，有冇路㗎？應該有，因為有人行緊過嚟啊嘛，係啊，咁啊指引就去呢啲啊，我就去黃興北路。我先頭坐呢條線咋，我唔知其他。我坐咗3個站嘅喎，咁快就過到嚟呢邊㗎啦。我以為要好耐㗎，要轉幾轉嗰啲咁嘅又唔使喎，冷氣都夠嘅喎。咁但係咧就啲燈就唔好光咯，係啊。咁啊舊嗰啲係咁㗎啦嚇，就冇咁多要求哇。要上3樓嘅，原來係。於咧我又上咗嚟路面，喂都多餐廳嘅喎嚇，咁同埋都係有電雞嘅，喺度過路闊啊，咁啊肯定唔會話好似衡陽咁樣夜晚黑開車都要小心啲嗰種㗎啦。同埋咧，我去過咁多個大城市咧，開車咧，其實呢度啲人幾 nice 㗎，即係至少我上次嚟就係咁咯，咩 cut 錯線啊，佢都會讓你過翻去啊咁嗰啲咧。咁啊，聽日再揸下車又睇下係唔係啦嚇。咁啊，聽日再算嗰啲。咁啊，而家咧就可以開車與不開車之間。我記得上次嚟咧都係落雨嘅。哎呀，斑馬線係咁嘅喎。嗱，你行咗一半先，嗰度會唔會係一個安全島咧？我唔知啊。咁行一半咧，同啲電雞一齊等。咁啊，然之後咁樣過馬路嘅，好似喺衡陽我見到都係咁㗎。哇！呢部車好耐未見過 Smart 㗎，冇講咁多啦，快啲過馬路先。食嘢嗰個餐廳就喺前邊啦。哇！門口停緊車啊！唔通好火爆，冇位？睇下先啦，應該有嘅。會有人坐喺門口等位啊！咁交關，我特登，其實我專程嚟呢間咧，就係因為應該唔使等位嘅，係啊，唔使排隊好多人㗎。佢幾間網紅店全部都好火爆㗎。你入去睇下先啦，一個人應該快啲有位吧？揾到座位啦，咁咪好容易揾到嘅啫嚇。睇先，聽講話咧呢個係必食㗎，不辣咧。皮蛋肉泥，佢啲肉泥子應該係好肥嗰啲肉㗎。孜然牛肉、孜然串骨、酸包菜粉皮、爆炒基圍蝦辣嘅，魷魚肉絲、酸豆角炒空心菜啫，咁菜啦。係咁嘅辣牛肉排骨同埋香菇蒸雞啊！幾有趣嘅，蒸蛋、鳳爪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噶啦。話梅小、番茄、清水麵啊，仲有呢個人哋話係要食㗎，糖餃子咁我都5個起扣啊！哇，惡搞啲喎，5個啦。咁啊，今晚就唔叫主食㗎啦，仲有臭豆腐。同埋係咪應該叫啲嘢飲咧？既然有臭豆腐，西瓜汁呢啲就叫個雪碧算啦。擺住入購物車先嚇。仲有啤酒添，呢啲應該係本地嘅啤酒嚟嘅。土豆燒牛排啊！喂，呢個好似幾好喎。但下邊個評論點解佢竟然可以俾個評論出現喺呢度嘅咧？咁冇肉喎，孜
牛肉我怕食唔晒喎，基維克，但是好油啊，油勸退了，哇好難揀啊！牛肉炒飯啊，但我已經有主食嘅喎，但係都唔知嗰個算唔算主食。我睇下我點咗啲咩先。鹹蛋黃、臭豆腐、糖餃子、米飯匙羹的紙巾唔得，一定要叫多個肉先得。之前講嗰啲事情咧，又喺個餐廳出現啦，就喺裏邊煲煙啊，同埋咧喺我面前咧有兩位洋人啫，唔係洋人煲煙啊，就喺個洋人旁邊煲。哇！佢哋呢邊咧唔係話嗰啲，我哋翻到嗰啲阿伯茶樓嗰啲咁樣啲長者，唔理啊，照煲嗰啲，佢唔係好後生喎，後生非常嘅喎。點嘅嘢食就係呢啲啊，我都真係唔識點啊嚇，就係點翻網上邊話佢哋比較出名嘅幾款小食嚟嘅，都係小食嚟嘅啫嗬。不過送上嚟嘅就係呢個啦，叫做糖餃子。佢哋都係會有跟一兜白飯㗎嚇。好趣嘅咧就係咁啊！呢度有一個飲品啊奶茶店叫做茶顏悅色咧，佢係可以叫外賣直接送入嚟餐廳呢度嘅。哦，上 AI 查過啊，糖餃子啊嚇，原來咧同北方嗰啲糖餃係唔係一回事嚟嘅。佢啲糯米粉搓成一條，咁咧即係呢個糯米粉啊咁粗嘅，咁然之後咧就整斷佢攞去炸。然之後咧，再撒一啲炒熟咗，呢個係黃豆粉嚟㗎嚇。咁啊有啲咧就會用白砂糖嘅，咁即係甜㗎啦。我只能講就係、呢個係餐前小食嚟嘅，屬於一個咁，同埋都幾熱嘅感覺到。佢表面係脆嘅，煙韌嘅，中間係空嘅，唔係實心嘅。大家見到一咬佢已經係扁咗嘅，中間係空嘅，咁樣嘅，就真係第一次食。我講話食，聽都未聽過。謝謝。落嚟咧，呢個咧就叫做茄子鹹蛋黃啊！面前呢兩個咧都係佢哋嘅招牌菜嚟㗎。茄子咧就去咗皮，切咗條啦，冇皮嘅。咁咧煮到佢軟，咁然之後咧再攞啲鹹蛋黃壓碎，咁樣煮出嚟嘅。咁睇上去咧又唔算話好油，但係聞到鹹蛋黃嗰啲香味嘅。至於呢個咧，我突然間諗到一種食法，飲咖啡食，哇，絕配！其實又唔算好甜啊，嗱，老實講啊嚇。一路飲咖啡一路食呢個正，嚟試下呢個先，咁香，哇好邪惡啊！哇呢個好食啊！佢唔算太多油啊喺下邊，咁嗰啲茄子咧好幼嘅佢整到嚇，因為太粗咧咪好似嗰啲今日中午食嗰啲咁咯。嗰啲叫做皮蛋咁咯，係啊，咁佢呢度咧嗰啲鹹蛋黃係壓到好碎嘅，哇好邪惡，但係好好食啊，熱嘅咯，好熱㗎，鹹嘅係啊，似食緊嗰啲有少少似食緊蟹上邊嘅膏。呢個如果係配潮州功夫茶，得唔得？哇！不過份量都幾大。幾過癮喎！佢湖南係好多啲小菜嘅。我中意呢個多過第一個啊，因為我唔係太中意糯米，我以為唔係糯米，即係嗰啲咁話還好，佢唔係全部都係糯米，佢中間通心嘅。至於呢個咧，邪惡嗰啲嘢都係好食噶啦，
正所謂利口啊唔利福啊嘛，係咪？咧就係呢個啦，叫豬油燒麥，豬油啊燒麥，即係有少少似我哋燒賣咁樣，佢個原理都係一樣嘅，係攞啲一啲麵皮包住一啲東西咁樣樣咯。咁但係我哋廣州通常會叫翻乾蒸嘅，但係過咗嶺南之後咧，佢就會變叫燒麥噶啦。咁啊異曲同工啦，雖然不一樣，即係好似雲吞同埋餃子咁啫嘛。咁個皮好薄嘅，我見到係咪？好薄。咁但係咧份量亦都係好多嘅。咁佢係賣緊3蚊一粒，好似係第一買就要4粒，我唔知點寫晒。夾起身腍嘅。尤其是今日咧呢度啲菜式咧，全部要1/4就得㗎啦。我諗食一嚿已經飽。佢裏邊係咁嘅，個皮真係好薄，好薄好薄。咁裏邊係大量糯米，佢哋都好中意食糯米。咁上邊呢一我估豬油渣啩，你話有少少辣豬油點下幾好，但係佢咧已經放咗胡椒粉啊！我並唔係一個喜歡胡椒粉嘅人，咁少量都仲接受得到嘅。而家冷氣越嚟越勁啦，同埋呢個都仲係我最愛，喺未食下一個之前，呢個記住。然後咧，佢同我哋廣式嗰啲燒麥咧又完全唔一樣嘅喎。因為雲吞皮嚟嘅都係用翻，但係就好薄好薄。因為豬油有蝦仁、糯米、豬油渣。同埋有香菇，但係呢度成都係香菇啊！糯米咧提前要蒸到8分熟啊，然之後蒸好就再撈豬油同埋豬油渣，然之後咧咁啊再加埋嗰啲胡椒粉、白胡椒粉，佢哋要用，同埋豉油所以啲色水咧係深色嘅，色水係深色嘅，係咪？豉油咁樣先至落去蒸。為咗還原翻長沙街頭嘅感覺，佢係攞一個喱嚟擺住嘅，呢啲好飽肚喎。接落嚟試埋呢個都唔使多講啦，哇！一擺上嚟已經成個餐廳都係有味嘅。以前好中意食㗎，而家就 quota 有限啦。咁啊，街邊嗰啲都唔係好敢食，餐廳咧就試一下。咁但係咧嚟到長沙又點能夠唔食咧？同埋呢度有6粒嘅喎，我食到2粒都叻嘅。而且咧呢啲咧打包咧唔好嘅，阻地啲人哋鄙視我。唔係我想象中咁嘅，我都係，因為我食過咧，以前咧我哋廣州嗰啲咧。佢會軟啲㗎，係啊。其實咧，你可以理解成為就係炸豆腐咯。咁同埋唔臭㗎，炸嗰陣就臭。試一件啊，都幾難夾㗎。同埋嗰兩位外國友人已經離去了，可能唔係好啱食啊。哇！辣嘅，肯定辣㗎啦。咁咧，比我想象中咧係要再脆啲嘅，因為我以前食過嗰啲係冇咁脆嘅。係會臭啲㗎，比我以前食嗰啲，同埋冇咁油咯，係啊。炸完之後要擺咗好耐停乾水先得㗎，停乾油應該講。咁啊擺咗啲香菜，即係芫茜啦，真多啊！咁啊呢台嘢使70零蚊咯，人多啲會好啲㗎。係啊，我都冇食白飯㗎啦。係啊，咁另外咧仲有呢度嘅牛柏葉，據說都係唔錯㗎。咁啊我都係社交媒體 AI 啊綜合嚟推薦俾我嘅啫。啊，都幾好。呢個可以食啲添啊。但係佢嗰啲蘿蔔潤唔算太多。
同埋呢個辣椒咧，佢唔係好多油嗰種辣椒，佢係乾辣椒嚟嘅。食完之後咧，淨係表面辣嘅啫，常咧會喺個口腔停留好耐。嗰啲辣咧，其實都係油居多㗎，油停留得耐啊嘛，係咪？乾辣椒反而會好啲。飽飽落大雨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都幾過癮嘅，食得。咁多人今日食得最辣㗎啦，已經係。其實係個臭豆腐辣嘅啫，其他都唔辣嘅。我係食唔晒嘅，但係聽講咧，佢哋呢邊係唔會有打包，即係食唔晒打包文化，咁所以我都唔夠膽打包，好肉酸咁啊，係嘛？但係個份量真係多到不得之了。嗰幾嚿燒賣其實幾好食㗎，但係佢咁鬼多，豆腐我係食晒嘅嚇。佢炸得硬咗少少，如果再炸得軟熟啲，咁啊因為索飽啲汁就好好食嘅。佢就硬咗啲咁多嚇。咁啊至於嗰條咩叫咩啊糖餃子啊，就係最不喜歡啊！好老實講啊，韌咬到牙都鬆咁，唉！對面仲有個美食夜市添，美食夜市唔去啊！哇，幾旺啊！呢度係一個酒店嚟嘅，應該係。哇！佢哋長沙好中意咁樣㗎。聽講啊嚇，而家中國內地咁啊，好多地方都好靚啦，好多高樓大廈啦。但係搞到咁光猛嘅咧，聽講就係長沙開始㗎。唔知係咪啦，冇辦法求證。落雨都去行下啦，步行街，坐兩個地鐵站。咁喺前邊坐兩個地鐵站就到㗎啦。啲大廈外牆咧，咁閃閃下咧。係真㗎，係真㗎。咁啊，至於呢度，哇！呢度仲勁，呢度係一個學校嚟㗎，應該係一個比較好嘅學校嘅，私立嘅。通常見到實驗學校呢啲都係私立嘅。最早放學嗰個，我唔知係咪啊，但係仲有家長喺度等緊咯。而家係差唔多9點啦。長沙人讀書咧都好搏命㗎，係搏命，用搏命兩個字嚟形容嘅，係啊。我又嚟到靠近步行街嘅地方啦。咁步行街呢度好有趣嘅，佢有少少似江南西咁嘅地下商場，又有地面嘅商場。地面太大雨咪行地下咯。係啊，而家我就喺地下啦。不過我都會上路面嘅。呢度啊旺喎，好多賣奶茶嘅，好多奶茶賣嘅呢度係。嚟到咧都係要飲一杯嘅。呢度係賣麵包㗎，哇！後生仔中意食呢啲㗎，其實有不少都係遊客嚟嘅。我呢個喺衡陽都見到㗎，係啊，但係我冇入去買啦。佢唔係淨係麵包㗎喎，佢仲有嗰啲滷嗰啲豬骨嗰啲咁啦，大概啊。呢個醬板鴨我最記得㗎啦。上次咧同老婆嚟到咧，人哋請佢食嘅，即係叫做咩啊？試食啊，咁佢試咗一嚿，辣到佢好飛，跟住就以後睇見佢就擰轉頭走啦嚇。當時咧我老婆嚟到咧，第一時間咧我就帶佢嚟咗呢條街，佢話哇好旺喎咁樣，跟住間間都睇下望下咁樣啦。一聽見辣咧，佢就唔啱啦。哇買麵包呢度係。舒適，哇！好鬼旺喎商場。咁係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樓上已經好大雨啊，好似一直往前行就可以上到去戶外嗰部分嘅。咁同埋而家已經其實夠9點㗎啦，都咁多人。賣衫嘅，有啲係賣小食嘅，即係小食即咩咧？先留我食嗰啲咯。係啊，咁嚟買完就可以咁樣坐住喺度食啦。早啲先嚟呢度食啦，呢間都好出名㗎，好似喺深圳都有咗呢個茶顏悅色咧，好多喺深圳都係有分店嘅，我記得啦。呢個又係新開嘅鴛鴦咖啡，15蚊，好鬼多奶茶店㗎。我呢個賣雪糕嘅，呢度就冇乜人啦，小朋友中意咯。呢度上去就係商場嚟嘅。咁我哋喺商場呢度上去，因為我識路，
為數不多我識路嘅 IFS， 依間都仲有㗎喺廣州都冇乜剩㗎喎，就賣衫啊，咁一到嚟商場咧就完全唔同格調㗎啦嚇，衫真多，同埋咧佢哋着衫都幾大膽㗎，另外嗰啲男仔咧都幾韓國風嘅，有啲仲會化妝嘅添。呢度係賣雪糕嘅，哇，35蚊一杯粉都冇用啦。呢個又係賣眼鏡，呢個牌子好靚嘅，同埋呢啲二次元嘅啦。其實我女嚟呢度咧，佢應該會中意嘅，即係幾時引佢嚟下先得。不過佢中意香港多啲咯。不過同我上次嚟咧又唔同咗好多鋪頭，好新派啊鋪頭。哇！連呢個賣彩票都咁有型嘅喎嚇，呢個係賣波鞋嘅。未聽過呢啲牌子，完全未聽過。好似我冇行過嚟呢個區嘅，有啲鋪頭廣州都會有啲牌子嘅，咁但係其實好多都冇嘅。呢度係你真係估唔到，呢個係賣化妝品嘅，係啊賣化妝品嘅，店真係好多。行幾步又有，咁但係呢個咧，佢就好似想同佢搶客，佢風格好似嘅喎。其實我而家係想行去出去戶外啊，嗱，嗰度寫住步行街應該係啦，嚇，行下戶外先啦。成日落雨都咁多人嘅喎嚇，步行街勁喎，落雨都咁多人嘅喎。同埋呢個時間段9點幾嘅咯喎，都仲係咁啊賣金嘅，同埋賣呢啲小食。其實最初我以為咧係會冇晒人㗎啦，我仲諗係嚟唔嚟行下步行街咪行啦嚇。喂，唔係喎，一樣係咁多人嘅喎。主要圍繞都係賣衫㗎啦，賣啲小食㗎啦，咁啊餐廳唔會太多㗎。仲有嗱呢啲啊賣下臭豆腐咁啊。即係佢係成包打包帶走嗰種啊嚇，你喺個高鐵可以慢慢食咯。辣醬都有添，又開多間金店。呢個係個門口一個哥哥喺度 sell 啊，佢話嗱，如果咧你可以拎得到嗰嚿金出嚟咧，拎得起咧，咁嗰個金就係你咁，梗係拎唔起㗎啦。唔係拎出嚟啊嚇，喺度表演緊啦。真犀利！咁我試過上次嚟嘅時候咧，係朝頭早啊，夜晚同老婆行過一次嘅。當時都係咁多人㗎啦。呢個係賣手信嘅，湖湘特產，都係醬板鴨嗰啲咯。仲有臭豆腐嘅，黑茶粉。你話人多係人多，有嚟趁下熱鬧嘅。但係好老實講啊，其實我真係唔知有咩買嘅。好似呢啲坐意咁，大佬咪搞。到時翻到去個老婆講嘢，我聽唔到咪弊。咁又或者賣衫咁啊，係咪真係非要嚟呢度買咧？有冇啲特別版本咧？我又唔信上網冇得買咯。影相係啊。呢度都係其中一個打卡點，不過淨係影相咯，只限於。入去買嗰啲。我都入過嘅，其實係啊，佢咩阿拉伯烤肉啊咁咯。嗱呢度啊，咁同埋嗰條街都好旺㗎。行過去仲有嗰個叫做笨蘿蔔嗰個餐廳啊，就喺裏邊嘅啫。個個嚟到呢度係影相打卡，好旺真喎。咁啊睇上邊嗰啲櫥窗表演咯，嗱嗰個又喺上邊表演緊啦，上邊喺度跳緊舞咯。咁啊下邊就買咯。咁啊佢吸人氣咯，哇！會唔會不停喺度跳？下邊呢度就係喺度賣緊嗰啲手信啊，係啊，仲有賣遮添，3蚊9毫8咁犀利。音樂太多啦。另外仲有臭豆腐係好多㗎，呢度係好多嘅，就係要排隊咁嘅喎。北京路都有一間㗎，又係咁樣排隊法㗎，交關。總體上咧睇見咧外國人冇乜至少未見到，都係本地人啦，唔係內地人士啦，係啊，即係好似我咁咯。
咁同埋而家開始又要食呢啲小龍蝦啦嚇。仲誇張，佢係做妹定係點㗎？要咁樣排隊嘅咩？有冇咁交關啊？唔明，真係唔明。食過㗎啦，我接受唔到咯。係啊，不過接受到嗰啲人應該會好喜歡。平價市集，佢買完之後郵寄啊！嗱，嗰啲餡咪就全部咁樣掛晒喺度啦，喺上邊。特產嚟㗎，臭豆腐我接受到，呢啲我真係唔得。係夠晒旺啊！諗唔到咧落雨都咁多人。前邊嗰個方向行過去，咁啊冇落雨啊，周圍行下又當燒下食啦。等陣咧我都仲想翻去食下嗰個烤雞嘅，咁啊所以呢度都唔多買嘢啦，仲有雪糕添。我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個酒店咧就住喺路口嗰度嘅。點講咧？不怎麼樣，老實講，唔好住呢一區，我覺得係落嚟近，但係呢啲咧，因為佢地鐵站啊，好方便㗎。好似嗱，我今次咁樣樣，我係行去揾地鐵啊，花多咗少少時間嘅。但係如果即使喺酒店過嚟咧，都唔係好耐嘅啫。住翻啲靜少少嘅，即使好似我今日揀個全季咁都 OK 啊。300蚊啫喎，基本上都係呢啲人唔係賣金就係賣嗰啲手信，賣完手信就係賣衫。仲有我哋荔灣區嘅牌子啊，名創優品。不過呢間就唔算好火爆喎。你睇見咁多人咧，都係開心嘅嚇。咁究竟佢哋因咩事又咁喜歡嚟長沙遊玩咧？仲有呢個勁啊！呢個咧其實嗰個廣告牌啊，係真係好好睇㗎呢度，但係今日唔好睇咯。我哋去睇下今日好唔好睇先，等陣會唔會好睇啲先？呢個咧，喂，今日唔係幾好睇啫喎，打賣嘅今日係邊呢個好睇啊？呢個內地劇集嚟㗎，我睇緊佢係小説啦，好好睇啊，好過癮啊，叫低智商犯罪啊！大家快啲去睇下啦。終於變咗樣啊個廣告，係越野菜嚟嘅，又係賣廣告啦。呢個區域就冇咁多人啦，呢個叫黃興廣場。咁但係呢度咧就會有啲才藝表演睇到㗎，即係彈下吉他啊、唱下歌啊咁嘅。嗱，譬如好似前邊咁樣咯。其實呢條街都幾嘈㗎，咁但係嚟得呢度都係為咗睇下熱鬧嘅啫。我哋繼續往前行下，唱歌啊，又唱得幾好聽喎。咁佢係點咧？佢係第一個 live 直播啦，即係嗰啲抖音嗰啲啦。咁嗰啲有打賞啦。第二個咧就現場擺個曲喺度，咁你咪打賞咯。連律師事務所都喺度賣廣告。呢度仲有個咁大嘅蜜雪冰城，嗰個公仔佢哋叫雪王啊！哇，好大個，下邊就係鋪頭咯。不過步行街呢啲新玩法嚟嘅，其實廣州都有一個喺北京路咧，咪有嗰個名創優品嗰個嘅，好多人打卡，其實係一種玩法嚟嘅。因為嗱，你話買間買唔掂㗎，係咪？咁你咪影相打卡留念咯，係啊，哇！仲有羅森添，呢個係大師溫德姆酒店喺呢度 ，Base Hotel， 金店啊冇乜人啊，咁啊隔離仲有包師傅添，但包師傅係冇人嘅。咁啊呢度咧已經係接近步行街嘅後段嚟㗎啦，多都係賣衫嘅。又係賣衫嘅，咁我都差唔多翻去啦。可能打車翻去咯，因為都9點半嘅，咁啊翻去酒店嗰邊附近再行下睇下有幾旺啦。佢呢個係賣手信嘅，佢就除咗賣奶茶以外咧，仲有嗰啲小食賣嘅，呢個係，同埋好多呢個大廚啊。佢個樣係好似內地一個
即係佢嘅老闆好似內地一個演員嘅。呢度黑媽媽咁啊，仲有金鋪咯，好多金鋪。但係而家啲金咁貴，點賣啊？到路尾啊！咁啊呢度咧，之前同老婆嚟過㗎，嗰度係個美食夜市啊。不過我認為啊嚇，喺長沙呢度咧，其實好多餐廳咧都係會有小食㗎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啲美食夜市咧，大可不必咯，嗬。之前都食過㗎，咁嗰個人仲係喺廣東過嚟㗎，識講粵語好純正㗎。咁而家應該冇做嘅。當時我哋係去前邊嗰度食新疆菜嘅，我就喺前邊打算打的士翻去嘅。只咧就咁喺度等下㗎。咁原來咧呢度有地鐵站嘅，好似，因為坐地鐵算又慳翻啤酒錢。我想再翻去食烤雞啊！我睇下呢度係咪真係有地鐵站先，睇個樣係似嘅。又翻到嚟酒店附近啦，呢度金融區啊，所以冇乜人啊，但又唔係喎，有啲妹妹走出嚟，可能啲鋪頭收工啩，我估啊，佢哋啲人着衫咧係好有自己風格嘅，係啊，我唔係講反話啊，斜對面仲有商場開住啊，都係餐廳居多，個上邊。嗰啲燈咧，呢個希爾頓酒店嚟嘅，嗰度都有商場嘅原來，不過呢個時間應該都收工㗎啦，準備。但係見裏邊都人頭湧湧喎，不如過去八卦下啦。呢邊啊商業區嚟嘅真係，即係嗰啲寫字樓啊。我都問過 AI，佢話夜晚呢個冇嘢行㗎，因為夜市嗰啲全部都冇㗎，咁嘅咯。咁啊仲有星巴克嘅係呢啲。sales 啊，又或者係餐廳侍應啊嗰啲，收工啦，係啊，咁啊唔入去啦嚇。呢個星巴克仲要係有粒星㗎喎嚇，酒店咧喺斜對面嘅啫。咁咗原來咧嗰度有地鐵站，我以為冇嘅，咁打車翻嚟咯。咁啊都還好嘅，唔貴嘅，24蚊。但係如果喺嗰個位打的咧，就一定打唔到㗎啦。佢嗰個司機兜過嚟要9分鐘喎，黐嘅9分鐘我就唔制啦，我已經俾多少少嗰個啦。咁的士都坐咗10幾20分鐘㗎，個司機開得仲好癲添。咁如果俾著我揸車嘅話，我同個司機哥哥傾過，佢話咧今晚唔算多人啦已經，因為又係一個工作日之餘，仲係落雨。你去到5·1節嗰啲啦，大時大節嗰啲咧就會好多人㗎啦，國慶啊嗰啲咧就會好多人嘅，即係廣州步行街嗰度啊嚇。同埋因為落雨星期之後仲有啲地方我都冇去，而且黑媽媽去都無謂啦，係嘛？又認唔到路。咁或者聽日會再去過行下咩波子街啊嗰啲咁樣啊嚇。咁嗰啲聽日先算啦嚇。而家咧我就嘗試下碰下運氣，睇下嗰個烤燒鳥串有冇可能我去飲杯啤酒仔。咁啊食2串嘢咁啦嚇。今晚冇食主食咧，又唔算話好頂住個肚啊，就係嗰嚿咩糖餃子都幾類似。啲酒店好多㗎，對面係希爾頓。咁呢度啲人都幾守規矩㗎，開車啊、電雞嗰啲都。咁啊係始終大城市，你冇理由同衡陽比嘅係咪？咁啊該停喺度都停喺度嘅。佢係有權過去㗎，佢唔使睇燈㗎，內地轉右。咁好守規矩，好守規矩。第日咧，各位翻到嚟遊玩，如果真係嚟呢度遊玩咧，你係坐地鐵嘅話咧，咁你就記住啦，嗰條步行街咧，一頭一尾都係有地鐵站嘅，轉右例牌要停咁嘅，要經過行人行出嚟嘅。咁呢度啲燈都多㗎，通常咧我哋睇嗰啲路面旺唔旺咧，睇幾樣嘢。第一個啲鋪頭啲燈啊，佢會照亮到嗰條街道㗎嘛。此其一。第二車多唔多？第三就係嗰盞路燈咧，佢修建得高唔高？有啲咧起到好矮嘅咧，其實你係會睇唔清楚㗎。係啊，咁啊呢度都 OK 嘅。同埋啊嗰啲樓盤隔離啊嚇，哇住滿人㗎喎，我就唔睇我㗎啦嚇，爭啲懟埋嚟添。就叫做茶子山路，以前地鐵茶子山站就係我哋先頭坐地鐵嗰個站啦。
咁喺呢度翻酒店。有趣嘅，之後我喺對面落車啊，都見到㗎。佢嗰啲車咧全部停晒喺度啊，喺個黃格裏邊嘅。咁按道理係唔停得㗎嘛，黃格。咁我估啊，佢哋應該係遺留泊車嚟嘅，即係會喺度停一晚嗰種嘅。咁其實咧除非你好過分啦，內地我講內地啊嚇，即係你停正喺馬路中間，梗係唔得啦。其實通常9點半啊唔抄牌㗎啦，係啊，內地嘅話。咁啊10點啊肯定唔抄添喎，咁睇你停喺邊咯？你天安門門口咁阻住又侵，咁梗係唔得㗎啦，係咪先？啲電車比例冇廣州咁密，因為廣州係限上牌嘅，但係都多㗎，呢度仲有我呢個唔係歐拉嚟嘅，同埋呢啲電車仔都多㗎，係啊，我嗰個酒店，咁我而家諗翻轉頭咧，先頭啊冇喺酒店樓下食嗰個麵咧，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嚟。即使我先頭去嗰個餐廳咧，食嗰啲咧都 OK 滿意㗎，同埋真係唔係全部都係辣㗎嚇。我哋喺呢度入去，喺邊邊咧？好似喺左邊嘅喎，係哇！啲魚越嚟越大添，好溶啊！我哋會叫做大城市就係咁嘅感覺嘅，真係㗎，有一種深圳低配版嘅感覺㗎，越來越大啦。咁我咧唔死心喎，我去睇埋前邊嗰個燒料店仲有冇開門。咁有開門咧，咁我飲翻杯食兩件。咁如果係冇開門咁啊算啦，梗係嚇。咁同埋咧，先頭我想食嘢嗰個鋪頭係呢一個唔多掂。燒料店睇上去應該有嘅，大佬你做燒料店呢啲夜晚唔開咁真係嘥氣啦嚇。但唔知有冇嘢食啫，同埋唔知有冇其他客人咧，就喺呢度啦，有人坐喺門口喎。哇，都仲幾多人添喎，仲有狗狗添。係餐廳啊，有開門啦，梗係而且都仲幾多客添喎嚇。咁啲出品價格都唔算勁貴，有啲係賣晒嘅嚇。基本上就係咁啦，大概我叫咗嘢食嘅，最主要咧就係配呢個主角嘅啫。咁有呢一款㗎，係啊，有呢一款㗎。咁佢哋呢度啲啤酒都幾多，有清酒啦，又有本地產嘅日本酒啦，又有日產嘅日本產嘅啤酒啦，呢啲啊真露啊，各種都係會有㗎。連威士忌都有添。我係一個唔識倒啤酒嘅人，已經到第3輪，嘥咗啲啤酒，飲翻杯先咧。呢隻夠味啲嘅，大家有冇飲過咧？咁同埋咧，呢一隻咧係會有珠海產嘅，其他幾款咧都有珠海產，其實就係青島嘅啫，係。高鐵咧真係密，即係而家要翻去就梗係不可能㗎啦嚇。但係咧其實係有飛嘅，我啱先睇過，即係大膽啲咧。翻廣州喎，我講呢條數咧，每日有好多班車嘅，一路去到睇先啦，去到6點啦，去到高鐵講緊係9點41分都仲有車嘅，翻到廣州咧。呢個係廣州火車站喎，其實咧12點都未夠㗎，真係可以玩到好晏都仲得㗎。呢個車咧係2個鐘頭就翻到廣州啦，喺呢度揸車翻廣州咧9個鐘，咁耐，仲要我呢個9個鐘係要計埋充電㗎嚇，即係你每300公里你就要充一次電㗎啦嘛。咁我上次嚟揸車喺屋企出發，好似唔知4點鐘起身，4點半就出車嘅，天都未光嘅，開到去
去到去粵北唔知邊度啦，好似英德啊，先至開始天光嘅啫嚇。晏晝3點先嚟到嘅，我記得當時係。咁啊，但係坐高鐵咧就爽好多嘅，就係一日睇埋呢啲嘢，點有得唔飲翻杯陰公幾爽？件事情係咁嘅，先頭我都食得已經唔算辣㗎啦，咁但係而家個嘴咧仲係辣㗎，係啊，咁自己食到自己嘅嘴係辣嘅，我已經食得唔算太辣㗎啦。個送上嚟咧和牛肋條，咁啊仲有個青檸嘅，唔青檸住我就。所有的这个事情都没有，还有这个毛灰烧得很麻煩。其實很多企業把毛發的，就是最後怕出現七七八的東西。燒咧就燒得好好，非常好。咁但係咧其實唔係和牛嚟嘅，有筋嘅。咁但係咧處理嘅味道係好好，同埋火候都係唔會係死燶。最緊要咧配啤酒非常好，同埋幾旺喎呢間店。可能附近白領過嚟飲乜嘢咁樣嚇，趁熱。有少少黑椒，有少少青檸啦，落嚟咧到兩個雞啦。雞髀肉啊！雞髀肉咧最緊要咧，裏邊咧要多汁啦，同埋咧個皮夠脆，呢個應該脆。佢嘅皮係好脆，好脆。咁然之後咧，裏邊肉咧好嫩嘅。鹹嘅程度咧好滿意，亦都係有嗰種炭火嘅味嘅。咁喺廣州咧，我通常咧會去餃肉路咧嗰間叫福島嗰間食嘅，因為我裏邊仲入得錢嘅。咁有時中午就會去食下，咁啊飲翻杯咁咯嚇，飲翻杯咁嘅。係啊，你冇聽錯，係中午啊。咁通常咧我就真係中意翻呢一種嘅。咁咧，但係佢嗰間店咧就會淨係得好似冇呢一種，淨係得嗰款罐裝珠海橙嘅，咁啊都頂住檔先啦。呢個胡椒粉又唔會太多，亦都冇雞氣味。單純作為一個廣州人咧，呢個雞咧已經收貨，我先唔好講佢咪燒料先。中間有個雞軟骨，開始食到下邊嗰胡椒粉味，黑胡椒嚟嘅，唔會太搶啊啲味道。好嫩嘅裏邊肉，幾好，真係幾好。咁佢哋呢度咧仲有拉麵啊，各種都有㗎。啲小食啊都幾多，刺身啊、壽司呢啲都有嘅，幾好。最後就以呢一串京葱雞髀肉結束今日嘅美食之旅啦。有汁水嘅，好嫩。真係唔錯，炭火味再多啲咁多咁就完美。不過人生不要咁多完美啊！太完美下次食到就唔高興㗎啦，食到其他嘅。